大家好，今日用新豬肉做菜脯煎蛋。菜脯煎蛋好多人都中意食啦，係一個好方便嘅家庭小菜。咁我係專做素食嘅 channel 啦，特別係為啲初食素同埋吸引一啲食肉者食素嘅人呢，做一啲素食食譜嘅。因為我家人呢，有素食者，有非素食者。咁呢度係材料，你可以截圖慢慢睇啦。係菜脯煎蛋，咁我將個材料盡量做到最簡單咧，就係新豬肉，咁要半包就得啦。我用4隻蛋，咁菜脯咧我就用呢隻已經有味嘅辣椒菜脯咁，因為我貪佢唔使切啊。咁有啲辣啦，咁但我就唔使切咯。但係如果你話我冇嘅，或者買唔到啲有味嘅，你就買傳統嗰啲，咁就要翻嚟浸水，跟住再自己剁咯。你就浸15分鐘度啦，等佢冇咁鹹，跟住自己剁到你想要有幾粗啦。粗幼咁樣係啦，咁一樣都得嘅。咁我用現成咁就快好多。咁我用咗呢個份量就用咗5隻蛋啦，少過半包嘅新豬肉啦，你可以再用少啲嘅，其實都係調下，好似有啲肉碎咁。咁菜脯我用現成有味嗰啲，咁就唔使浸又唔使切啦。咁首先燒熱啲油啦，咁炒蛋都想用多少少油嘅。咁我呢個新豬肉就冇醃到啊，今次。咁你中意又可以醃下佢嘅，想佢多啲味。因為我啲菜脯都好鹹下噶嘛，同埋通常煮呢啲餸咧都係趕時間啊，冇乜買餸啊，咁先會我哋咁樣煮嘅，咁所以都係方便為主啦，簡易食譜。咁我煎到佢咁上下先壓扁佢，壓碎佢。好啦，啲肉碎咧整碎咗，炒香咗咧，放埋啲菜脯一齊爆到佢香先落蛋。咁你會話點解咁簡單都要教啊？唔係教嘅，即係分享啦。咁就係提翻大家係啦，所有免治肉碎嘅食譜，你都可以用新豬肉代替啦。個好處係咩呢？咁唔好講你係咪想食素定需唔需要食素先啦。咁新豬肉係急凍噶嘛。咁佢擺雪櫃，咁你隨時想用就可以食，我哋加餸好方便咯。即係呢啲係簡易又快嘅食譜。咁有時突然間煮飯，好快想煮個餸，咁呢一拎出嚟就得啦。雖然佢急凍咧，你一浸落水度，即係成個包裝浸落水度咧，都好快會溶到雪嘅。好啦，咁你已經爆香咗啦，因為菜脯好鹹嘅，咁我唔落鹽啦。咁同埋菜脯煎蛋依家落蛋啦，菜脯煎蛋咧通常你會煮到咧唔係滑蛋咁，係硬身嘅，咁就先夾個菜脯咯，因為你菜脯係即係有得嚼下咁咬下噶嘛，咁成個蛋餅係做得比較乾身啊咁樣，咁咧就好襯個菜脯啦，即係你食嗰時你又可以送粥啦、送飯啦。咁當然你中意想炒滑蛋，好似依家咁好滑嘅，兜兩兜就食就當然得啦。咁今日我做嗰個方式咧，就係將佢煎成蛋餅，比較硬身嘅、挺身嘅，即係焦香啲嘅。咁因為菜脯鹹咧，都唔使落啲咩特別調味嘅，咁我落少胡椒粉啦。你中意可以落啲糖去調下味啦。咁你如果食葱蒜，你可以放啲葱啦，咁啊更加香啦。咁我今日就唔用葱蒜啦。咁希望唔食葱蒜嘅，咁都覺得會適合佢哋啦。咁好啦，跟住你咪反面煎咯，一邊擎咗之後，咁我成個咁樣反呢，就可能好易爛嘅。咁我呢就會將佢切成三角形，跟住逐塊反。咁我咁樣反就容易啲咯，我覺得。我將佢切咗6份或者8份啦，睇下你個圓形有幾大啦。咁就先反佢，咁煎得香脆，咁就 OK 啦。咁好啦，可以反咗先切開，又得切咗先反又得啦，即係咁兩邊金黃香脆就已經上得碟啦，好快。咁煮嘅過程好快啦，又老少咸宜啦，呢啲餸。咁餸飯餸粥都好啦。咁菜脯如果係冇呢啲買咗有味嗰啲咧，
用普通菜譜咯，雜貨鋪都有噶啦。咁但係嗰啲通常好鹹嘅，你真係要浸水。好，咁就得啦。咁你按你需要啦，你中意加啲點綴，有啲依個係番西碎啦，芝麻啊都得嘅。咁可以再喺上邊咧揼少少鹽。雖然佢因為頭先個成個過程冇落鹽嘅，因為菜譜鹹啦，但係喺上面揼少少咧，當你食嗰時咧又會有啲食到有啲鹹香嘅鹽味咧。咁如果你唔想用新豬肉咧，你用豆腐乾或者用啲鮮腐竹剪碎佢，撈埋啲蛋一齊煎咧，加菜脯都好好食㗎，你可以試下喎。咁我個 channel 咧就嚟過1000人啦，到時就仲可以做直播。請你快啲訂閱、讚好、留言同埋分享啦，拜拜。